Sorry 啊，頭先咧見個 client 傾晏咗啊。做咩啊？我知你忙，但係都唔使忙到連衫都唔換，又着翻琴日件恤衫啊！咩啊？唔係同一件嚟嘅喎，粒紐都唔同。冇人會睇得出咯。咁我又要上 court，又要見 client，梗要着啲沉色啲、莊重啲㗎啦。唔通啊，即係着到大紅大紫登台咁咩？最弊係上星期放假，我同你入淺水灣 high tea，你都係着到黑白灰咁咧，可唔可以唔好咁悶？你嘅人生可唔可以多翻啲色彩咁咧？人生色彩咧就唔係在乎我着咩衫，而係咧睇下我有咩貢獻。好自信咁喎。嗱，早排咧我又搞緊單 case。針織大王羅家嗰位千金咧，就係控方證人。有一次上庭之前，我哋撞到阿 Nick 傾咗兩句，之後佢竟然同我八卦 Nick 嘅嘢，仲問我攞阿 Nick 嘅電話添。咁你點做啊？我俾咗我助手 Ryan 嘅電話佢咯。你仲笑得出？你真係咁老定，唔使採取下啲調控措施？近排都好忙嗬，有冇約阿 Hazel 去行街啊、shopping 噶嘛？有啲咩直接問咯。我見阿 Hazel 咧近排就買咗好多新衫，我見啲 style 咧就同平時佢着開嗰啲好唔一樣嘅。係咪 colourful 咗好多咧？仲有一條紅色嘅 deep V one piece 裙 ，elegant 得嚟有少少性感。係啊。你點知㗎？我陪佢買㗎嘛，唔係全部，有啲係佢自己買嘅。點解佢要轉咗個 style 咧？佢唔係有咩事受咗啲咩刺激啊嘛？你哋真係應該結婚啦！你就因為呢幾件衫，所以第二日即刻約 Mary 食飯打探我啲嘢啊？你夠因為羅家小姐嗱嗱聲約阿 Mary 出去 shopping 買過晒啲 colourful 嘅衫啦。唉。既然我哋都認定咗對方啦，不如再俾多啲信心出嚟啊！最好嘅方法就係公開俾全世界知道。你意思係？你哋真係應該結婚啦！我哋結婚啦！結婚除咗係互相承諾，更加係對外宣示主權。換個講法，我哋退出市場，齊齊封盤。你仲諗緊咩啫？你仲係驚好似你爹哋媽咪咁？我同佢哋唔同㗎，佢哋係快艇，追求快感，中意刺激；我係遊輪，追求穩陣，中意慢慢航行。而且我嘅乘客只會得一個 ，the one and the only one。咁如果好似鐵達尼咁咧？咁我就係你嘅救生艇，我嘅存在就係為咗保護你。Hazel，你願唔願意同我呢隻遊輪一齊經歷下半生嘅旅程啊？嫁俾我。喂，夠唔夠啊？唔夠就整多半隻燒鵝或者蟹黃伊麵咧嚇！夠啦夠啦，飽到上心口啦！係啊！福伯，做咩今日咁高興請我哋飲茶，仲要食得咁好啊？話晒啊！你哋由細就睇住阿力大，都諗住同你哋講聲，阿力同阿希素拉埋天窗啦！哇！恭喜晒喎，新老爺！你恨咗飲咁耐嘅新寶茶，終於俾你恨到啦！我都望飲阿力一餐咧，望咗好耐㗎啦。嘿，你哋沈家娶新抱咁高興，一定要搞大佢啦，擺翻100幾十圍就差唔多。我咧
係一個最開明嘅老爺兼奶奶，佢哋中意點就點，大排筵席又得，旅行結婚又得。第日希素叫我做老爺或者叫我做爹哋都冇所謂，最緊要佢哋開心。佢哋啊，梗係開心啦！收到你份結婚禮物嗰陣，你諗住送俾佢哋觀塘半山嗰層唐樓啊，定係馬鞍山望海嗰個單位啊？我飲新抱茶喎，梗係九龍站上蓋啦。遲啲我飲酸仔茶，我一於上九龍塘校網嗰層。哇，咁好啊！話咩啫？我啲物業梗係俾我啲仔、俾我啲孫㗎啦。就算佢哋生成隊足球隊啊，個個都有份，永不落空。咁你一早就諗定啲身家點樣分㗎？梗係要啦！福伯咁多沓樓喺手啊！你哋有冇睇新聞啊？嗰啲富豪同老婆離婚啊，1000幾億身家就即刻冇咗一半啊！哇，咁筍㗎！如果我後生翻20年啊，我都要揾翻個好似福伯啲咁嘅隱形富豪就好死啦！我都係咁話咧。福伯，你睇下呢啲女人啦，你呢啲隱形富豪做定功課，諗定啲身家點樣分就啱啦。世伯，你係咪打算送九龍站上蓋嗰個單位俾我哋做結婚禮物啊？你哋又知嘅嚇？因為你係開明得嚟有超級無敵嘅老豆兼老爺咯，唔止我哋知啊，全屋苑嘅街坊都知啊。其實我哋知你心意就得㗎啦，你唔使專登送個單位俾我哋㗎喎。希素真係一個超級無敵好新抱啊！我已經決定咗㗎啦嚇，將層樓送俾你哋。仲有啊，我仲送多樣嘢俾你哋。咩嚟㗎？婚前協議書，老豆你做乜嘢啊？做乜無啦啦整突啦？你係咪聽咗邊個街坊喺度危言聳聽啊？未雨綢繆啫，我咧就絕對相信咧，你哋一定會好幸福快樂。但係將來嘅事大家都唔知㗎嘛，即係大家利是啊，即係你同阿希素如果分開嘅話，呢份協議書咧就好有保障啦。我上網 Google 過㗎啦，呢樣咁嘅嘢咧，外國好興嘅，你哋都唔陌生㗎嗬。喺外國係好興嘅，咁但係喺香港咧，婚前協議係唔可以強制執行，亦唔會凌駕於法庭喺離婚案裏面對於家庭資產分配所作出嘅裁定。亦即係話，婚前協議喺香港其實冇法律效力。我諗老豆咧係聽人講完之後，佢亂咁諗嘢，喺網上邊啊抄啲範本出嚟嘅啫，收翻佢。唔係啊，呢份嘢我特登揾律師搞出嚟㗎。雖然又冇咩法律效力，但係我問清楚㗎啦。若然呢份協議係照你哋兩公婆嘅意願定出嚟嘅話，裏邊嘅內容咧，大家公平嘅話咧，法官會考慮嘅。你專登揾律師去預備嘅，咁既然你都準備得清清楚楚，咁我都清楚晒啦。我有啲緊要嘢要做，你哋兩仔嚟自己慢慢傾。希素，希素。